主表加多少少。用支三馬筆嚟畫，或者用支石寬嚟畫。黃色。你練習的時候，如果覺得悶，你可以用不同的顏色 ，OK。1, 2, 3 for example。好了，再来。你看我那个颜色还没有混，对不對？沒關係，就這麼玩嘛。你顏色唔夠近得勻唔緊要㗎，你當慢慢玩啫嘛嗱。好啦，再嚟啦嗱，第二下近中心㗎嘛，所以我咪要細心啲啦，彎彎地咯喎，包住㗎嘛嗱，一下嗱，兩下嗱，三下嗱，係咪好好睇啊嗱？再嚟啦嗱，俾啲耐性啊 ，OK， 呢個真係新年你見人㗎，所以唔該同我畫得好啲啊。Okay, draw a very nice one. You see? See? Okay, here. 梗係啦。I'm using my left hand. Okay. 啲腳趾出埋。You want to see my feet? 一樣掂啊！ My toes to contrary. 你们想看我用脚趾吗？我画这个，仲特別，对不对？你看，或者是我加一点水 ，OK， 加点水啊。然后把它用薄一点的这样画过来，你看着，按过来啊，你看，行，这个不是问题。你看很多在外面，就是在街边那些用脚的、用嘴的，勤力就行，勤力什么慧根啊、天资聪不聪明，哪有这些东西？都是屁，认真专注才是最重要的。别用借口，哎呀，我没有这个天分什么？你有天分，你要我来干什么？行。啊，再来，再薄一点，速度再快一点，1、2、3，再咁啊！如果你想層次豐富啲咧，想層次再豐富啲 ，more layer，OK， layers of the petal of the flower，see here， 哎，唔單止咁樣樣，仲可以加多少少嘢㗎。乜嘢呢？当然，其实它不明显金色。说不明显的原因是什么呢？因为它本身呢，它这个金色呢要反光才看到，金子这个东西呢要反光才看到。但是呢，如果你用出来的话呢，它还是有点作用的。什么意思呢？唔緊要，在中间拿点厚的。這張紙上面呢看得不清楚，呢張紙上面呢效果其實唔係咁明顯嘅，啊呢啲咁嘅位置唔係咁明顯嘅，但係咧如果你喺嗰啲薄身啲嘅紙嗰度咧係睇得到噶啦。嗱呢啲啊，嗱呢啲咁嘅地方，嗱你可以就咁加都得㗎，甚至乎咧你做完呢個之後咧，頭先我咪講過嘅，你哋要做嗰個花冧嘅係咪？花冧做完之後咧，即係呢個係花冧嚟㗎嘛，係咪？即係呢個位啊嘛，係咪？你嗰啲所有嘅嗰啲花藥嗰啲嘢係用呢個嚟做嘅。你明我講乜嘢啦？咁樣做又得。OK， 就咁樣樣啦，好富貴嘅。如果你想自然啲咧，就唔係咁啦。自然啲嘅話咧，睇住下啦。佢做嘅時候嘅效果應該係咁嘅，見唔見到啊？嗱，哇！呢個好特別㗎。你見到有分別㗎，即係佢個紫色上面加少少金色嚇，好鬼俗㗎，但係睇
睇場合啦。睇場合啦。哦，新年啊嘛，好靚，嗱就咁樣樣咯，犀利。即係類似咁樣嘅效果啦。Yes，哇，耶好靚啊，可以咁做，牡丹可以咁做，菊花都可以咁做嘅。好日式。菊花都得啊！菊花嘅意思就係你將嗰個藍色同埋紅色溝埋咗之後，藍色紅色係。係啊，溝埋咗之後，少少金，點少少金，睇住啊嗱，勁啊！哇！勁我都話老師創意無限。If you draw this one, okay, the flower, okay, you see very big, right? The size. So you need to lay down your brush to practice how to lay down, okay? The like the parallel of the surface of the table, okay? And then try this one. You see different colors. The region, you see the color, the orange and yellow and the water, okay? And to control how diffuse the water and the color diffuse in the paper, the time and the area, okay? Repeatedly to do it and put some golden color and see. You just do it, see? Do it until you control how much you need and what shape you need. 再咁样了，你做多一点，不断的把那个笔放下来，横放。看的那个岭南派的其中一个精髓就是什么呢？就是不同的颜色在那个毛里面，我不说那个毛笔，那个毛里面怎么样把它表達在那個紙上面，這個是最重要的。嶺南派最強，所以佢呢個就係黃色有冇啊？柱標有冇啊？紅色有冇啊？金色有冇啊？然後你一瞓低，嗱，如果你唔瞓低就咁樣樣，冇噶，咁樣噶咋？你咁樣瞓低咧，嗱，你有紅，有少少金，有少少黃水，即係呢個就係嶺南派最特別嘅地方，亦都係我喉嚨都乾講俾大家聽就係、你要做到呢樣嘢，唔該。嗰支筆真係用多少少啊，唔同嘅形態喺呢兜碟入邊，唔該真係細心啲，唔好諗住懟兩嘢咁就整落去加啲水啊咁樣樣，唔係咁嘅。你有幾多心機擺落去，嗰一筆出嚟嘅效果就有幾靚，呢個先至係最重要嘅嘢。